我哋嘅學生咧，應該係一個有同理心，佢哋識得觀察周圍人嘅需要，去樂意去幫助別人嘅有能力嘅人。學校作為社會嘅一份子啦，咁我哋其實都係應該要幫助緊成個社會嘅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喺呢個社區入邊，我哋有需要幫助嘅人，而我哋呢一班嘅家長同埋小朋友咧，佢哋其實好有善心。咁我哋點樣可以將兩件事咧係合埋一齊，互補凹凸嘅話咧，可能係會幫助到社區，亦都幫助到小朋友嘅成長。而家我哋嚟介紹下就我哋參加咗呢個成長基地計劃之後，我覺得我嘅成長有溝通，思想都成熟咗嘅。我之前都唔會同一啲唔熟悉嘅人傾咁多偈嘅，但係因為你哋成長基地計劃咧，俾我同老人家咧傾偈，所以我咧就而家更願意同陌生人傾偈咯。咁佢哋咧11組嘅 teaching 入邊咧，我都覺得佢哋都幾有創意嘅。譬如有一組咧，哥啦 AI 夢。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嘅目的係介紹為咗幫助長者而設計計劃哥啦 AI 夢。佢哋就係用咗 AI 嘅技術，想幫啲長者咧去做一啲合成嘅片段，令到啲長者睇到呢啲片段嘅話咧，就可以懷念已經離世嘅人啦，又或者係喺遠方嘅親戚啊。咁另外咧有一組咧，我都覺得好特別嘅，佢哋諗住咧去學粵劇，去製作一套粵劇俾啲老人家嚇。佢哋用數白欖嘅形式咧，我諗其他台下嘅觀眾都好印象。我有辦法 ，Give me the beat。培訓課程都要有，發泄技巧不會少。我仲記得台下咧有一個嘉賓問佢哋，如果要排一套大戲咧，要好耐時間㗎喎。小朋友，你為咗老人家，你覺得你可以付出幾多時間啊？咁樣，小朋友話：我哋最好嘅就係幫助老人家，要幾多嘅時間我哋都唔怕。哇！好佩服，好佩服。佢呢一個嘅講法咧，真係令到咧我哋台下邊嘅大人咧都覺得好感動。呢一個嘅計劃入邊咧，我哋校長係放手，賦權俾老師，我放手；老師亦都賦權俾學生，老師都放手，等佢哋發揮佢哋嘅想像嘅空間，真係將佢哋所有嘅學到嘅嘢攞晒出嚟，幫助社會。我平時就樂於助人，所以喺呢個活動參加完之後，我覺得我自己可以幫助其他人嘅時候咧，可以吸收到你哋嘅知識，用你哋嘅方法去幫助別人咯。我哋想通過成長基地計劃去幫助長者解決腰酸背痛嘅問題。我哋諗到用籌集藥貼嘅方法嚟幫助有需要嘅長者。我哋就寫信去俾勞工集團嘅公司啦，就希望佢哋可以捐200盒藥貼，或者係退藥貼俾我哋去幫助嗰啲長者去舒緩腰酸背痛嘅問題啦。好在咧，就勞工集團公司咧就願意捐啲藥貼俾我哋啦，咁而家就可以送啲藥貼或者係退藥貼俾啲長者。我希望佢哋第時大個咧，喺唔同嘅領域發揮佢哋嘅長處，即使佢哋做一個普通嘅平凡人咧，佢亦都可以咧發光發亮。